我哋而家準備出發。終於到啦！今日提就係呢架法拉利 Puro Sangue 725匹馬力啊，同呢架 SF90有得揮㗎。法拉利廠方咧就話呢一架咧唔係 SUV 嚟㗎，係架跑車嘅設計嚟㗎。哇！新款法拉利正到痹啊！一如以往啦，每個客戶嗰啲車咧嚟到機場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要幫佢睇一睇架車有冇花，同埋確保咧係咪完整無缺嘅。咁睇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幫機場呢度咧簽翻張確認書，等客戶知道咧架車安全到步，同埋靚仔嘅，咁我哋先交架車俾佢噶。咁而家我紮翻個繃帶啦。上一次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就幫客戶咧提咗架黃色新款嘅大林寶，而今次咧，我哋就幫個客戶咧就揾咗一架咧紅色嘅法拉利 Puro Sangue， 今日就嚟提車啦。如果大家你哋都喺全球裏邊想揾你哋想揾嘅車而未揾到嘅，隨時就聯絡我哋啦，等我哋睇下咩可以幫到你。